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啊！其實都唔係下午咯，晚上啦。嗱，時間啊，而家嚟到咗6:40啊，外邊溫度33度，高溫。喺邊呢？呢個位置呢，永利飯店啊！我哋而家係喺中山7路。咁啊，今日呢嚟到咗呢邊，因為呢就話落班準備揾嘢食啊，咁啊附近睇下咩食啊，所以呢就走過嚟睇。永利飯店呢係專門做咩呢？懷舊粵菜啊！有啲陳皮咁樣掛喺度喎。啊，陳皮啊！咁佢有另一個名叫貴利飯店啊，好貴嘅，所以呢就如果大家中意食啲懷舊粵菜咧，可以試下。但係你睇，我覺得好貴。兩人餐176蚊。邊有嘢食啫？可以啦，係嘛？有燉品，有雞，有咕嚕肉咁樣。就咁咯，有幾多嘢食啫？咁仲唔貴啊？咁仲唔貴你啊？好嘅，即係有湯、有肉、有菜、有飯。Oh no！我覺得唔係，你知唔知而家好多咧係壓縮咗個湯多過菜，但其實好多廣州人中意飲啖湯。我唔制咯，我寧願多個菜咯。食飽嘛。跟住樓下呢個位置，呢個叫咩？力信唔係啊，叫力信唔知乜嘢啊？呢個樓盤西關雅築啊。咁咧就大家睇到樓上咧呢啲新樓嚟啦，但係咧聽講佢哋啲業權咧好複雜嘅，又有公寓啦，又有住宅啦咁所以咧。力信一個公司包晒咩？唔係，咁你住宅性質有問題啊嘛。咁所以咧就呢個位置聽講都話有少少爆雷啊嚇。咁但係佢樓下呢個咧叫陸塑商業街咧，就稍微比之前旺啲，比較多一啲鋪頭入住啦。而家之前咧有蕭條下。但呢個地段無敵好喎。無敵好都冇用啦嚇。應該好貴吧？呢度已經好耐㗎啦，即係開發咗，跟住都係近呢2年先啱啱整翻好啊。算係呢個區域嚟講，即係荔灣區啊，中山7路一帶，算係唯一一個比較新嘅樓盤啦。超新喎，真係近年嚟。呢個力信咧，以前專門做咩？做豪宅嘅，喺珠江新城見到好多佢哋嘅盤。咁佢啲招商引進咧都 OK 啊。譬如話呢度咧轉過啦，陶居啊。咁啊，好出奇地2間店啊，2間呢個粵菜店都唔使等位。之前好爆咯。之前咧坐晒出門口，可能太熱啦，所以啲人咧唔係好想出街啊。咁啊，地鐵過嚟即係過個馬路咯。係啊。個站喺呢度啊。呢個係對面咧，我哋而家過馬路位置係陳家祠地鐵站嘅 C 口啊。要過個馬路。係啊。旺啊！旺就普普通通啦，反正又唔平。呢個樓盤據我了解，對面楊濤，一般般啦。要求咁高。係啊，嗱，呢度咧停車唔平，10蚊一個鐘啊！嗱，依個啊，好離譜啊！有一間茶點軒啊！咁啊，之前咧我同大家科普過呢間茶店軒就係廣州口罩事件嘅起源啦。唔知道大家有冇聽講過呢件事啊？呢個位置就係話第一例啊，個婆咧就喺度飲茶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主要係想帶大家咧喺呢邊兜兜轉轉睇睇啊，中山7路一帶睇下呢一個非常之熱門嘅商圈啊！你而家可以拍到啦。嗱，整嘅西關雅築。力信西關雅築，高就唔係好高嘅啫。不過咧就你話個密集，佢都唔算好密集。具體有幾多戶，一梯幾多戶咧，我唔知啦。但係咧應該好多人咧仲喺度叫做咩啊？而家喺度整緊呢一個裝修嘅。而家叫咩名啊？陳家祠商圈啊！哇！佢哋兩個係唔係同一個地產商吧？咁梗唔係啦。即係力信係力信。係啊。唔拉更啊！我呢度喺度賣廣告啊，華為喎。楊濤開咗先，嗰邊先開㗎吧？冇，差唔多吧。一齊開嘅好似係。
差不多時間啊。聽講有啲香港明星都買對面住嘅喎，哦唔知租定係買啦，即係可能租公寓。唔明白咯，點解要住喺度咧？咁因為係老城區又新咯，老城區核心新，咁係得呢度咯，仲有邊度嚟㗎？我自己就感覺，如果我係明星，可能我都唔會住喺呢度啊。因為呢度你話私隱嘅話，其實並不是那麼好啊。即係私隱嘅私隱性方面啦，因為畢竟你老城區，即係點嫌佢嘈？梗係嫌佢嘈啦，嫌佢俾人打擾咯，容易。好啦，依家咧呢個位置叫楊濤，以前咧係煙廠啊，好耐冇嚟，所以咧過嚟睇下有咩正嘢。呢度平時唔係會搞啲夜間活動咩？哦人哋呢度最近咧好搞笑嘅喎，接咗個活動咧，跟住做咗唔夠半日咧，俾人叫停咗啊！乜嘢啊？係關於呢一個檳榔嘅活動，係啊，呢個推廣活動嚟，跟住做咗唔超過半日，跟住俾人投訴，然之後迅速撤離啊！迅速撤離。即係檳榔廣告接咗個，嗯，咁呢梗係個唔好啦。呢個市集啊，唔係廣告咁簡單，嚇？點解反正有推廣活動啦。嗱，廣州啊，而家咁樣嘅高溫啊，33度啊，竟然咧仲有人坐喺室外食嘢嘅，真係西非你。唔係喎，好涼喎！呢啲店打開門，將啲空調散出嚟，我覺得就係人哋唔會間間都打開店㗎，有風先啊！你自己影下係咪？人哋唔使交鋪租啊，交電費。有風係因為呢度有把奪命追雲線啫。可以啊！我覺得呢個屬於一個半戶外商場嚟講幾涼啊！咁而家佢叫陳家祠商圈，包括啲咩地方啦？對面啦，跟住呢度啦，仲有一個以前叫新光城市廣場啊，大把風扇幾誇張。幾多喺度？好涼，真涼㗎！你睇下大家。確實風喺邊度嚟嘅咧？好似就係呢把大風扇。有咁涼咩？好似好大風下喎而家。係咯，我覺得。應該係呢度對村。咁啊，人就真係幾多嘅喺度啊，喺度唞涼。都好大風喎，真係。係啊。幾好啊！呢啲商場提供俾大家咁喺度hea下、休下息。但係咧，呢度食飯咧真係選擇太多啊，所以咧有啲冇人等啫。唔知今日做咩咁反常，度度都唔使等位，冇可能嘅。好似好多店都呢間喺度嘅小黑梅串串。係啊，呢度啲鋪頭咧，即係廣州做餐飲都係呢個問題，就係好捲啊！哇！呢度做占卜喎，跟住呢度係火婆子川菜館喎，呢間都係連鎖啊，但係我覺得佢哋啲出品一般般啫。其實呢啲上面係咪冇咩人租啊？咩冇人租啊？樓上好似係寫字樓？運動場吧，我冇記錯，我唔記得係咩啦，反正有人租㗎。呢邊咧，呢度行翻轉頭咧，就係有一條街咧，就係有幾間酒吧、幾間嘢飲咁樣嘅。嗱，咁上邊咧呢啲以前就係煙廠嘅一啲廠房嚟㗎。呢度真係咩都食啊！中餐有得食，辣嘢又有得食，韓國料理有得食，日本料理啦。咁啊，呢度啲嘢咧就包羅萬象啊！仲有呢個澳門手作茶飲啊！大間鋪頭，有冇食啊？魚蛋。哇，平到9個9魚蛋，葡式咖喱，仲有啲咩食啊？特色嘢喎，南乳雞全翼。呢個犀利啦！鮮炸荔枝蝦頭。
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點講咧，佢係幾好嘅，即係好在咧將煙廠咧改咗成為呢一個楊濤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呢度咧一直做煙廠咧，真係嘥咗佢。廣州老字號始創1950年喎，蘇記。哦，蘇記喎。城隍廟口牛雜檔喎。仲喺度㗎應該，我哋嗰間都仲喺度㗎。佢喺嗰個咩惠福路咯，美食街嗰度。我唔知啊，反正條街好似新㗎嘛。條街以前有，但係好似冇咁多嘢食咁解啫。其實煙廠改造成咁樣之前，佢好似都係爛戲嚟㗎咯喎。咁啊唔係，佢仲係有用嘅，有作用嘅。譬如話呢啲位置啊，應該係嗱呢間咧清平飯店啊，嗱喺度上去，喺呢度上去啊，喺我哋啱先嗰度上去都得，即係我哋啱先行過嚟嗰陣時啊，條街嘅入口嗰度。不過呢個清平飯店唔夠氣派，我建議大家咧去嗰個仁威廟隔離嗰間啊，嗰間就氣派啦，新開嘅。行到門口我都冇睇到。呢間太奀啦。logo。哇！呢個就係話 KTV 喎嚇，新開啊，上面2樓啊，要去打卡。Canton。對路喎，熱塵機啊！唔知發生咩事。呢間粵陳記肯定冇人等啦，咁鬼熱邊個打火鍋？啊，跟住呢邊啲燒烤啊，嗰啲咧炸雞啊，應該都唔係太受歡迎啦。而家呢個節氣啊，太過於熱啦。南方電網啊，而家連續4日都破紀錄啦，已經用電量。唉，梗係啦，大佬，夜晚黑而家都差唔多日落啦，仲33度，你點搞啊？呢邊咧仲有啲呢個位置算係佢哋嘅 C 位啊，有啲咩鋪頭咧？簡單帶大家睇睇先。有間大排檔啦，啊，隔離呢間叫後生仔咧，犀利啦，最近好火喺廣州。專門食潮汕嘢嘅，啊呢間後生仔啊，咁啊隔離有間火鍋店，咁啊樓上咧係烤魚，哎呦！粵菜、潮汕菜、重慶菜、麻婆烤肉就算係咩啊？韓國菜。韓國菜。係啊，咁啊。一個陽光食雲禪中道啊！係啊，嗱樓上呢個咧係東北烤肉啦。哈爾濱，東北烤肉啦，呢度有個咩音樂唐人館做咩嘅咧？其實係攞嚟聽 live house 嘅，啊而家啲後生好興啊。都有啲大咖過嚟開演唱會㗎。偶爾有幾個當紅明星會過嚟啊。上面就做咗科技電商廣告。其實係寫字樓嚟嘅，即係得個名嘅啫。啊！之前我先睇到嗰個咩？廣東台啊定邊度啲記者打假啊，就係話啲咩科技園啊咁，聽講話啲咩，譬如話咩 AI 園啊，好似係有政策咁啊，入袋就話其實我哋冇喎，我哋乜都冇支持嘅，淨係租辦公室嘅咁，好搞笑啊！呢度咧有2間，呢間係比較出名啲啊，呢間專門做中東菜啊，假駱駝，老細係當地人喎。跟住咧好神秘喎，佢哋嘅2樓咧嗰啲包廂咧，正常嚟講唔開放俾我哋啲普通消費者，佢哋有啲自己啲老鄉咧過嚟打卡，佢哋會上去2樓食啊，啲包廂嚟嘅喎。好正宗喎，人哋老細就係你嘅中東人。啊，就係嗰啲Yaha BB啊，啊。Yaha BB係兄弟咁意思。係啦，嗱呢啲就係呢個位置以前咧係雲吞麵嚟，而家變咗咩？中國先搞啊！冇咗。嗰間雲吞麵咧？冇咗啦，竹升麵係嘛？係咪啊？竹君麵。啊，竹君麵冇咗啦嚇，變咗先搞啊！呀，咁可惜啦。啊，其實幾好食㗎，又平又靚，街坊店頂唔住啦。咁啊冇緊要啦，食呢個咯，成成咯，成成都係街坊店啦，幾好食㗎。啊，同西華路同款啊！
係啊，呢間咩橋頭乾蒸啊，又係新嘅，唉。啊，最近好興啊，呢一種乾蒸咁平嘅。係咁嘅價。啊，佢咩意思咧？就係呢隻碟啊，同埋呢骨頭鋪上去，佢又唔加水又唔加嘢，咁啊就咁懟落個爐度蒸到佢咧就好似焗咁嘅效果。啊，煎焗咁嘅效果。係啦，咁啊最終咧受傷嘅咧就係嗰隻碟啦。啊，佢哋啲碟咧就話聽講咧換嘅話係好快嘅，一個季度換一次嘅。啊，呢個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咧就已經係龍津路啦。啊，又係呢間蛋撻王喎。依家特別。唔好食嘅。呢個係蛋撻王喎。我哋食過不盡人意啦，咪就只能加落咯，唔好食嘅，甜溜溜。甜溜溜，你唔中意啫。個人意見啊。我覺得都係差啲。啊！呢度樓上客家菜、客家班喎，但係睇個款咧，咁樣開喺樓上咧，就有啲令人擔憂啦。啊，點解咧？一手乜都冇㗎。冇㗎。依間咧，依間冇做喎，依間嘢，但係新開新店嚟嘅，你唔好以為佢係。嗱，平時呢個位置應該坐滿人咧飲奶茶㗎，幾蕭條，因為實在太熱啦，大佬。我都有啲頂唔順啦，即係喺度行咗大概10零20分鐘，我覺得輕輕有啲興啊個人。芝麻奶茶喎，好似好正喎，手工奶茶喎。嗯。嗱，呢個樓上有啲咩咧？俾大家睇下啦。樓上咧有一間射箭嘅，啊，係嘛？袁江里又係跳舞嘅，啊，有做普拉提嘅，有做健身嘅。啊，咁啊，其實呢度就係、所以又叫點解話呢個創意園咧就西非嚟嘅，因為乜都有啊。啊，做運動嘅嗱，呢啲咁嘅立體停車場。靚車啊！佢呢個立體停車場算係比較犀利嘅，因為咧其實喺市區裏邊咧，可以做到咁嘅規模嘅立體停車場嘅地方真係唔多。好似一棟樓咁啊！大家睇到嘛？好高啊！呢度有成幾多層樓高啊？起碼有4層樓咁高啦嚇。嗱，咁啊，呢啲立體停車場咧，其實佢係好考驗咩咧？就係一個就係呢啲機械穩定性啦，第二個就係佢要承重噶嘛。最衰就係咩呢？呢個地下邊係地鐵嚟㗎，所以咧其實都幾犀利啊！佢咁樣做得到出嚟，你諗下喎，一台車幾重啊？啊，噸幾兩噸重，佢咁多台車喺上邊，係啊，佢唔怕地陷㗎喎嚇。應該唔係可能地鐵冇經過呢邊，咁人哋肯定勘察過安全。當然啦，即係話佢都好大膽啊！而且呢個地下停車場啊，唔係地上停車場呢種咁樣嘅立體停車庫，呢度有2大個啊，一共係2大區域。3大棟啊，所以有啲誇張嘅。有啲自動寄存包嘅地方喎。啊，呢啲就係我嚟睇呢啲喺 live house 嘅時候，啲人過嚟寄存嘅咯。咁所以其實佢成個業態係好閉環嘅。有食有得玩。有食有得玩，有得睇 show 健身睇 show，跟住全國各地、全世界嘅菜呢度都食得到。啊，最緊要係交通方便啊，可以坐地鐵嚟。啊！呢個先係最關鍵嘅，停車場亦都足夠啊。前提係你覺得能夠接受佢停車費。啊，by the way係16蚊一個鐘頭。雷安娜喎，邊個嚟㗎？好似唔係我哋嗰個年代聽嘅歌喎。啊，舊夢不須記，含羞草。你嘅再上一輩。今宵多珍重。不羈的風。經典啦，經典。哎呦，犀利，冇聽過。嗱，反正就係、即係呢個人冇聽過啊。人冇聽過。唉，唯一一個等位嘅。嗱，呢個係反常識㗎，又打火鍋又等位，唉。嗱，俾大家睇下食咩啦。之前我推薦過好多次㗎啦。呢個好恐怖啊！真係好恐怖。嗱，其實佢最犀利嘅係咧，佢啲時間係即係話倒牛嘅時間，佢話俾你知啊。下午呢批牛肉係4.5個字嚟嘅，然之後咧佢會咁樣現切俾你睇。嗱，你落單 order 咧，佢就會
咁啊切現切俾你，所以咧呢個就係呢個潮發嘅潮汕牛肉火鍋，佢最大嘅魅力咧就係你喺市區咧都可以食到好新鮮嘅牛肉啊，唔使走去郊區。而且咧佢門店非常之多。我覺得近年嚟越嚟越捲餐飲，越食越刁鑽。以前話咧要去到番禺先食到最新鮮嘅豬雜，隻豬咧仲跳嘅，屠宰場攞翻嚟嘅。要去東莞咧先食到呢啲叫做牛肉，又係屠宰場跳住攞翻嚟嘅。而家唔使啦，而家市區就大把。係啊，所以供應鏈越嚟越強啦，同埋大家咧對於食嘅要求都越嚟越高啦。你咪話喎，你唔好睇佢呢個地方唔係話好大，其實佢每一條街區佢都規劃得好好。佢又唔會亂租，行起身咧，即係話俾你感覺唔會話即係度度都好似唔知喺邊咁，即係都冇嘢睇，好無聊。係啊，即係你話我想食某間嘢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好清晰喺腦海裏邊定位得到佢喺邊度。不過咧佢成日會換啲新嘅，咁啊冇得講啦。嗱，譬如呢啲位置咁，又會換啲，偶爾會換啲店啦，因為呢個位置確實有啲隔涉啊。而且佢呢啲位置全部都做咗呢啲即係小店。係啊。佢唔會話就咁放喺度，我哋成日去，例如我哋之前去番禺嗰啲創意園啊，又或者去邊度啲創意園啊，海珠嗰啲創意園就係好大，冇幾間鋪，做唔起身，跟住好無聊，行嚟行就想走。最關鍵就係人流大，咁佢可以規劃得好呢個動線啦。嗱，又有一棟啦，哇！睇下幾誇張。係喎，係兩個唔同停車場嚟㗎喎。係啊，都係一共有3大棟啦。呢度一棟，隔離仲有一棟。所以咧，呢個位置你話佢抌唔抌本咧？肯定係抌咗好重嘅本嚟整啦。好啦，行到嚟呢度咧，咁啊基本上睇晒啦。呢個創意園咧都比較深度咁同大家介紹咗啦。咁啊唔保證咩咧？唔保證你下次翻到嚟咧，見到仲係呢啲鋪頭啊嚇。講真嘅，因為咧廣州餐飲真係太捲啦。今日睇仲係佢，聽日就可能唔係啦。哇！呢排好多香港人過嚟呢邊。呢排車全部都係啲老細靚車嚟喎嚇。識飲識食。哎呀！個個都。犀飛嚟嘅。識嚟就嚟老城區。好啦，得啦，咁啊，今期視頻啊都差唔多啦嚇，真係餓啦，要去揾嘢食啦。咁啊，下期視頻咧，我哋會繼續帶住大家去一啲廣州唔同嘅地方，帶大家周圍睇啊！希望大家支持，點個訂閱啦。好，咁我哋下期見到，拜拜。